救命啊！阿聰，點解會咁㗎？你喺度成日咯喎，你琴晚點過啊？你琴晚點過？快啲答我！我生活得好好，唔使擔心我㗎。你同邊個講啊？你呢個綁架佬。你抌波嗰個抌好啲，個鏡頭睇唔到你個波啊！救命啊！點解我係咁？你琴晚點過？我琴晚瞓下嘅時候，突然間唔知點解，突然間暈低咗，一覺醒來就係咁樣㗎啦。得啦。喂，點？你爭我啲錢幾錢還？我冇爭人錢，我唔爭錢嘅。有咩遺願啊你？我但願為你好，得不到你不路，我要跟他日後同我。去死啊你不如！